煩啊？係咪呢排又唔夠粉？係咪又熱氣呢？學我啦，幫襯48號鋪得閒飲茶，你睇下，即刻變靚又得，逐漸變靚都得。得閒飲茶幫到你。得閒飲茶精選唔同功效嘅花茶，之後用 capsule 形式包裝，一粒 capsule 沖出一杯好茶。唔使用 capsule 機嘅，用一杯熱水就得啦。capsule 沖茶夠晒威，capsule 沖茶的確好使。同時，我哋嘅 capsule 係鋁膜包裝，唔會漏氣壓碎花茶，可以保留花茶本身嘅色香味。正所謂花茶到口，包你越嚟越正斗。四大王牌花茶系列，包你揀得花心，買得開心，同飲得放心。各位評判想補腎養肝，我哋有黑杞子桂圓 BB 茶。正啊！講緊下又想消脂降血壓，我哋有蝶豆檸檬茶。好正啊！想理想消腫，我哋有自家種植嘅田菊葉玫瑰花茶。超正啊！想消暑解熱，我哋亦都有自家種植嘅。噔噔噔噔。大家好啊，我係碰碰香啊，我今年6個月大，我係由五育中學喺天台花園送我出嚟嘅。如果覺得喉嚨痛或者想消暑解熱嘅話，就快啲嚟飲我啦，快啲帶我返屋企啊！拜拜。好，收翻埋佢啦。咁快？4款茶，4種唔同顏色 capsule，真係有得揀，咁先係趁墟做老闆。贈大家2句：香茶到口，添福又添壽；甜茶到口，得心又應手。我哋嘅花茶來源可靠，分別嚟自本地嘅老